想問下你有冇啲咩朋友嘅性格行為你係接受唔到嘅？唔尊重人咯，冇乜禮貌，食煙飲酒，好中意講大話咯，情緒勒索，遲大到超過1個鐘嘅，拜拜。冇信用，處處淨係為自己着想咯。佢會唔會尊重你嘅喜好啊？或者係即係唔會咁容易冒犯到人啊？即係會唔會識得呢一啲禮儀，我覺得好緊要嘅。即係舉個例啦，我之前個朋友幫我訂樣嘢，咁樣佢到咗我屋企成個月，我期間見過佢大概5-6次左右，係完全冇拎過俾我嘅。我每晚提佢都唔記得嘅係。叫咗你幫手，跟住你幫咗佢手，之後佢仲覺得你係必然係要幫佢嘅情緒勒索。扮嘢咯，或者叫衝大頭鬼咁樣咯。OK，即係吹水啦。係啊。 OK。或者包裝到自己好似唔係佢本身份人性格咁樣，好討關注咯。出街買嘢，佢冇錢嘅時候，我請佢食嘢，但係到我冇錢，我問佢可唔可以借少少嚟，佢都話唔得咯。